Hello，大家好，我係 Johnny。今集咧就講下咧國內嘅企業咧喺香港如果做咗融資嘅話，佢有咩好處同埋有啲咩隱憂？嗱，好處咧就一定係金融體制穩定㗎啦。點解咁講咧？起碼唔會12月31號嗌你攞翻晒錢翻嚟，跟住你就唔知道究竟月頭嗰陣時候攞唔攞到翻筆錢。就算個行長同你講話冇問題嘅咁，即係天有不測之風雲啦嚇，呢啲嘢就不嬲都係。咁第二樣嘢好處係咩咧？好處就係純信貸款為主。咩意思咧？就係話喂，國內借錢你都要有企業有物業啊，香港借錢我哋就可以有呢個政府嘅大力支持，有1800萬嘅擔保計劃俾銀行俾企業。咁呢1800萬咧係純信用貸款嚟嘅，咁所以其實對一啲中小企嚟講咧，其實都夠晒用有突㗎啦啊！咁但係佢個隱患喺邊度咧？佢嘅隱患咧就係到期還錢嘅時候咧，如果你海外嘅客仔或者你香港本地嘅客仔未能夠及時找翻數俾你咧，咁你就變成咗你要喺大陸嗰度撥啲錢翻嚟香港啦。咁但係大陸撥啲錢翻嚟香港係咪咁容易咧？呢個就要大家諗下啦。呢個就係其中一個隱患。第二樣嘢嘅隱患咧就係好多時候國內嘅老闆咧都唔係好熟悉香港嗰個銀行體制，變成咗佢哋中間有好多細節上面嘅嘢。嗱，記得係細節嘅嘢，好多時候咧都同銀行對接唔到，變成咗咧銀行又唔清楚佢真正實力，或者個客背後咧又唔明白銀行背後問佢啲嘢嘅目的係啲乜嘢，又唔能夠精準咁樣俾到銀行需要嘅文件佢。嗱，呢啲就係嗰個溝通同埋文件上面嘅細節問題啦。咁呢個就係佢哋嘅隱患。咁因為呢個隱患往往咧就會有機會導致咗啲咩出現咧？就係銀行減額啦。咁呢個就大家要小心。今集就分享呢啲嘢先，下集又分享下其他嘢。拜拜。